好啦，開始計啦，開始啦。果然係籃球隊嘅成員喎。哇，32咯喎，34咯喎，哇！哇！犀利啊！你見唔見到佢喐㗎？今次第二彎係會喐㗎喎。係啊。第二個彎個框就喐啦。係啦。係啊。哇！果然係女籃嘅成員啊！哇！犀利啊！俾掌聲啊！佢過咗嗰個額啊！哇！好犀利啊！哇！好犀利喎！入好多球喎，好犀利喎！300應該冇㗎啦。應該唔會落到你300咁犀利係嘛？已經進入第4個回合啦！應該過唔到啦，係嘛？300，佢要去到300先可以下一關啊！係啊！哇！你已經好犀利啦，應該未有人破到你呢個紀錄啊！